Hello，大家好，咁啊，又係我康 Sir 啊，咁見到個題目嚟計咧，雖然就喺嗰個題目啊 caption 咧就我冇標明究竟個答案係乜嘢啦，咁但係咧我估有一啲熟悉我嘅朋友或者平時聽得我講嘢多嘅同學仔嚟計咧，你都估到我會答乜嘢㗎啦咁樣。咁當然有一啲，譬如有一啲同學仔當然都好歡迎依啲嘅朋友啊、同學啊，或者甚至留言啊，講下你有啲咩嘅 comment 啊。咁當然有一啲，我相信咧，譬如睇到個題目就係減肥第一步，究竟係熱量赤字關鍵啲啊，還是線粒體關鍵啲咧？阿 Sir 你覺得咧？咁我相信如果有啲同學仔都會覺得係熱量赤字就係第一件事啦咁樣，但係我個認為咧，我反而係覺得線粒體個功能性啦，提高個線粒體啦個功能性啦，或者加強線粒體嘅數量啊、體積啊，反而我會覺得關鍵過所謂嘅熱量赤字咯。嗱，咁首先我就標明咗個立場啦，咁但係當然而家睇緊嘅同學仔或者唔熟我嘅同學仔咧，都稍作留步咁聽埋我講以下即係我嘅睇法先啦，因為其實都唔可以話真係非黑即白嘅，即係唔可以話即係覺得。但係如果你話我去投票嚟計咧，我係投票呢個粒線體或者線粒體功能性要加強咗先，或者你要先知道你本身個肥嘅原因，就並有咁。當然有一啲人本身可能線粒體功能性冇問題嘅，但係其實佢係真係做熱量赤字嘅要，咁當然又係有呢啲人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一般都市人或者我哋見嘅同學仔 average 嚟計咧，即係當然減肥個 map 好大噶嘛，就係話就以我個觀點嚟計，我覺得都市人大部分都係線粒體功能性下降啦。如果睇緊嘅你係一啲多坐啦 OL 嘅朋友嚟計咧，基本上唔使問阿貴啊，咁都係會個線粒體功能性會下降啦咁樣。係啦，咁另外我又做咗啲 chart 啦，即係做咗一啲圖像表啦，去講即係會喺而家呢一度你可以睇下線粒體功能性提高咗線粒體功能性嘅好處，或者線粒體功能性唔好處嘅時候會帶嚟有好多唔好嘅嘢啦，咁你都可以細着下了解下呢個線粒體啦。或者咁阿 Sir，我點解我一定要去細著啊？因為我而家嚟想減肥啫喎，咁你可唔可以直接解答？嗱，如果我哋去咁樣睇減肥呢件咁嘅或者呢個困擾咗一個好而家現代人裏邊即係經常聽到嘅一個問題啦，或者即係一個甚至去到一個病啦，即係肥胖啦。一啲叫做慢性病啊，因為其實你話糖尿病啊，或者一啲呢啲咁嘅慢性代謝問題嘅病咧，其實算係一個而家嘅一個即係普遍嘅現象嘅。咁如果你諗下熱量赤字呢幾個字就可以單就可以解決晒頭先講嘅肥胖啦、糖尿病啦、一啲代謝病嘅即係代謝嘅問題嘅慢性病嘅話咧，咁我相信啲醫生啊，或者譬如可能關注譬如好似我哋呢啲行業工作嘅行業嘅人嚟計，咁就哇輕鬆啦！咁所有嘅病人一嚟到就熱量赤字咁。但係當然，我而家睇緊嘢，你都係啲聰明嘅，你就會發覺就係真係件事絕對冇咁簡單。如果咁簡單就好啦，或者調翻轉頭，我哋去咁樣睇就係好似我哋嘅偉大嘅祖國咁，其實而家少咗農夫，即係呢個職業，即係少咗人數啊比例。咁但係會發覺咧，其實佢嘅糖尿病嘅人數咧就反而即係譬如嗰邊 drop 咧，依度就上升。咁你可想而知，其實一個正常人或者譬如都係同樣嘅種族嘅人，其實佢少咗一個我哋叫做生活形態改變咗咧，就算佢哋嘅食量一樣，或者即係我哋亞洲人啦，一般其實都好難話即係食得好誇張。即係其實佢哋個生活嘅習慣啦、飲食嘅文化冇變底下咧，其實你會發覺一樣都係會同嗰個生活形態好有關係。咁你話運動啊、概念啊嗰啲，或者嗰啲專攻多咗，有冇好明顯去解決咗呢個問題咧？咁樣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話題。但係你而家睇緊嘅你可以去 search 下或者叫研究下，你會發覺原來件事係咁㗎。咁我哋繼續講埋落去啦，就係頭先講嗰個我嘅睇法就係個粒線體嘅功能性
卓唔卓越，其實係絕對影響到你成件事帶落嚟嘅。就算你係課減肥又好，即係因為好多人會覺得減肥呢件事同健康呢件事未必一定係咁掛鈎。即係我估有啲人都會明白，就係會覺得。我甚至聽過，譬如有聽過朋友就係，我而家目標係減肥啫嘛，我食咁多有營養嘅嘢，咁咪仲唔好咯，咪仲容易肥啦咁樣。咁所以你可想而知，其實減肥即係呢一樣咁嘅概念，其實都係一個學問啦，一個知識啦。咁所以先有我哋呢一個嘅工作嘅行業嘅嚟去產生啦，或者我哋呢一類嘅教練啊，咁好中意去留意呢一啲咁嘅健康嘅知識啊，或者平時睇好多嗰啲 YouTube 啊文獻啊，都係希望想可以即係幫你篩選咗一啲比較我諗叫做貼地啲或者簡單啲去推廣下啦咁樣。好，咁我哋又繼續講翻呢一個線粒體呢一件事究竟係即係乜東東啦嗱。我哋去頭先用翻呢一個頭先講呢個即係國內呢一個農夫呢一個作為比喻啦。如果咁阿 Sir，如果係咁樣，咁我做一個農夫，咁我係咪就係冇糖尿病咧？咁樣sorry 電話冇電，不過可以照講，因為我應該講多2-3分鐘嘅嘢。嗱，其實咧原來咧我哋嗰個線粒體嗰個功能性最基本嗰個，我哋即係 redox 翻佢又好，加強翻佢。原來咧其實你做多啲 Zone U 嘅 Zone 2嘅運動啦，例如即係其實都唔可以話叫 Zone 2嘅運動，即係喺我嘅世界嚟講，可能淨係增加活動量嘅，即係行多啲路啦、游下水啦、即係多散步啦、咁儲下步數啦。咁其實佢基礎嘅線粒體功能性咧，都可以去回復翻一個基礎嘅軸心啦。即係咧，我個人覺得就係即係佢一個良好嘅 set point 嘅機制啦。即係我會覺得咧，我哋人設計咗出嚟咧，本身個身體係有療愈嘅功能啊嘛，即係呢個應該好同學仔好容易明白就係，呢度受咗傷咁，跟住啲白血球啊、咩血小板啊、支架裝咁就會過去修復啊，或者諸如此類。咁即係簡單講句，如果你話個身體，譬如佢一啲機能，譬如可能粒線體呢件事，咁佢可能冇以前個功能性咁強，但係我哋可唔可以藉住後天我哋一啲能力去將佢呢個粒線體維持翻一個唔係太差嘅狀態咧？咁應該睇緊嘅你都會明，即係係喎，Sir 都啱喎，應該係可以回復，會唔會有機會可以更好咧？唔敢講，咁呢個真係要揾多啲更加好嘅資料。但係我哋後天係可以頭先講過啦，增加大量嘅 Zone U、Zone 2嘅活動量啦。舉鐵啦，去增加或者改善翻呢一個良好嘅粒線體嘅功能啦。咁第二樣嘢就好似借住頭先講農夫呢個比喻啦，其實即係多行路啦、earthing 啦，咁或者 grounding 啦。咁當然啦，我哋唔係呢個片特別再去細講頭先以上嘅種種啦。即係咧，其實你要去回復翻頭先講嘅粒線體呢個功能性呢件事咧，係咪一件好難嘅事咧？其實真係唔係嘅。咁如果你即係聽完我講，你覺得有啲道理，咁最好啊，當然俾個 like 或者 forward 俾一啲係喎，Sir 原來粒線體功能性下降嘅最主要原因係因為即係坐得多啦、久坐啦、活動量下降。咁如果我想去 redox 翻呢件事，原來係咁樣嘅啫喎，咁你可以 forward 俾有需要嘅朋友啦，或者頭先講嘅，因為即係如果佢誤區就係覺得我製造熱量赤字呢件事就係等於減肥嘅話咧，咁我覺得佢有機會會行多咗冤枉，因為有啲人的而且確已經係先去餐嘅，即係佢已經係 cut 無可 cut 㗎啦，嗰啲即係食量咁樣。咁呢段片咧就講到咁多先，咁我哋有時間再探討如何地或者嗰個粒線體仲有好多嘢值得講啊。咁啊，今段片10分鐘之內就講住咁多先，拜拜。